Hello，大家好，我係林仔。近年都同大家介紹過唔少嘅機箱啦，依家都有好多唔同嘅新款嘅海景啊、全景機箱咁樣啦。今日身旁嘅呢一隻咧就嚟自 Okinos 嘅 Aqua Uno 啦，你會見到又係一款咧全景嘅機箱，最緊要咩？價錢超級抵玩。插播一下先，大家好，我係林仔啊！依家 channel 咧會維持喺2、4出片，禮拜六直播，咁記得撳翻個訂閱同埋撳翻個鐘仔，唔好 miss 咗我哋任何節目啊！所以好啦，咁翻到嚟啦，咁今日我哋玩嘅呢一隻 Okinos 嘅 Aqua Uno 咧，其實你見到個尺寸上咧都相當之細隻嘅，咁佢嘅尺寸咧就係210mm 乘315mm 乘395mm 啦，咁係一隻相當之正常的細嘅 MATX case 嚟嘅，咁亦都好。話一開波就見得到兩面嘅玻璃啦，咁樣，咁呢一個咧亦都係一個大家係街成日都見得到嘅一啲嘅咧海景機箱款嚟㗎啦。咁我今日玩嘅呢一隻咧係白黃色啦、York啦，純粹因為見到特別色就比較搶眼。咁但係其實咧以顏色嗰部分咧，暫時已知嘅資料咧，起碼佢有7隻嘅。咁全黑啦、全白啦，咁呢一隻白黃色啦叫 York 啦，咁仲有一隻咧黑紅色就 Scarlet 啦，亦都有黑銀色叫做 Silver Black 啦咁樣。咁仲有一隻黑橙色咁樣嘅。咁顏色嗰方面嘅配搭咧相當之多嘛，有興趣嘅就自己睇下邊一種嘅顏色咧啱自己多啲啦。咁一如以往，我係先由呢個機箱嘅外觀上同大家開始講起啦，咁樣。咁前面嗰部分因為頭先講咗係玻璃嘅關係咧，所以你見唔到任何嘅風扇喺度啦。咁但係 I/O 嗰部分咧就喺前邊嘅底部呢一度啦。咁我有翻一個係 power 掣啦，一個 LED 嘅燈掣啦，有一個嘅4極3.5頭。一個 USB Type A 啦，然後仲有一個 USB Type C 咁樣。咁雖然咧佢呢一隻會有提供咗呢個前置嘅 Type C 頭俾大家啦，但係呢個 Type C 頭咧係5G 嚟嘅啫。咁點解咧？就係因為佢呢一個 Type C 咧，其實同 Type A 頭咧係同源，都係由一個嘅 USB 3.0嘅19針咧去走出嚟。只不過平時機箱你會見得到，一個係19針就出2個嘅3.0咁樣啦。咁但係呢一個咧就拆開咗一個嘅3.0 Type A， 然後咧就拆咗做一個嘅3.0嘅 Type C。咁所以你會見到個 Type C 頭咧係呢個嘅5G頭就係咁解啦。咁呢個做法有咩好處唔好處咧？咁唔好處相當之簡單啦，就係我個 Type C 頭比較慢啦，就係行呢個5G嘅速度啦。咁但係好處就係講緊我可能會兼顧到一啲嘅朋友嘅底板或者係啲嘅舊機升級嘅時間，佢可能塊主機板上面係冇呢個3.1嘅前置 Type C 嘅接口噶嘛，咁所以呢一個嘅做法咧就可以兼顧晒任何嘅主機板咧都可以做得到有 Type C 嘅提供，只不過呢個速度上咧就可能冇咁快咁樣啦。咁機頂嗰部分咧會有翻一塊隔塵網嘅，因為機頂嗰度咧本身有2隻嘅12cm 風扇跟咗，咁所以咧佢可以裝到呢2隻嘅12或者2隻嘅14cm 風扇，咁但係咧佢已經跟咗風扇嘅情況之下咧，相信大家都唔會點樣喐噶啦。咁然後 Uno 嘅入風嘅方向咧，主要嚟自個機箱兩側咁樣嘅底部啲嘅位置啦，同埋呢個機底嗰部分嘅。咁你會見到入風嘅位置其實都預留咗一啲嘅窿咧去俾入風啦。然後咧機底後邊嘅時間會有一塊嘅隔塵網，就係俾呢個火牛嗰度去用嘅。咁拆開機箱嘅側板或者玻璃嘅話咧，其實相當之簡單，因為咧佢係免螺絲嘅做法啦，都係用翻榫位嘅設計嘅。咁只需要咧推一推佢係啦，榫位一開咧，咁成塊玻璃或者側板咧都可以甩到出嚟㗎啦。咁側板嘅位置啦，因為頭先講過機身嘅底部嗰部分咧會入風啊嘛，所以呢度咧都會有塊嘅磁吸嘅隔塵網啦，係啦，俾翻呢個嘅位置嘅。咁前面嗰塊玻璃咧，同樣都可以拆得到出嚟，一樣咧都係榫位嘅啫。咁我哋今日玩嘅呢一隻 Uno 咧，其實就係主打隻嘅性價比超高嘅 MATX case 啦，咁樣，所以佢主機板嗰部分咧，淨係支援到呢一個嘅 MATX 啦，同埋呢個 ITX 咁款。咁CPU cooler 嗰部分咧，最大咧就可以支援到咧165mm，而呢個顯示卡嘅長度咧，最大可以支援到309mm。咁官方呢個數字咧就聲稱咧就可以支援到咧現時市面上咧約摸咧70%嘅款咧嘅顯示卡㗎啦。咁呢隻機箱咧，其實已經跟齊咗風扇俾你㗎啦，因為咧佢只係裝到3隻嘅風扇嘅啫，咁佢跟咗3個風扇俾你，所以其實你買呢隻機箱費咧係唔需要再去安裝任何嘅風扇嘅。咁機頂咧頭先講咗2隻嘅12cm啦，咁但係其實最大可以裝到14cm 風扇，不過相信大家喺一個有風扇嘅狀況之下咧，都唔會特登喐佢啦。咁機尾仲有一隻嘅12cm 風扇啦，咁呢3把嘅12cm 風扇咧，同樣都係可以支援到呢個 ARGB 燈效嘅。咁但係萬一如果你塊主機板係未支援到呢個 ARGB 嘅燈效控制的話咧，唔緊要嘅，佢本身都可以就咁咧透過咧機前邊嘅呢一粒嘅 LED control 嘅掣咧去做一個轉燈嘅效果。咁基本嗰部分咧，其實你可以睇到咧，可以執線咧執到相當之整潔嘅。咁理線嘅空間嗰方面咧，喺呢一個部分嘅話咧，係啦，主機板背嘅話咧，其實有24mm 嘅空間啦。如果係24偏打後嘅位置咧，更加去到32mm厚嘅。所以其實你執線咧，呢一隻機箱嚟講咧，係相當之簡單同容易㗎。
咁儲存裝置一部分咧會分別支援到一隻嘅3.5寸啦，同一隻嘅2.5寸嘅。咁2.5寸嘅安裝嘅位置咧就喺主機板係啦背脊嘅底部嘅位置啦，就呢一度可以裝一隻嘅2.5寸啦。咁而呢個機箱嘅底部咧就可以裝翻一隻嘅3.5寸嘅。咁火牛嘅長度支援咧，官方嘅數字就係160mm啦。咁其實160mm咧已經係市面上絕大部分嘅火牛款咧嘅長度啦，通常都係14至16啦咁樣。咁但係咧，你呢一個 range 裏邊咧，你都仲有空間去裝3.5啦。咁但係如果我唔使裝3.5嘅，咁火牛嘅長度就任你話事啦。咁啊講咗咁耐啦，亮燈儀式啟動咁樣，係啦。相當之簡單細隻，亦都好易砌嘅機箱啦，就係呢隻 Okinos 嘅 Aqua Uno 啦咁樣。咁啊，亦都有個幾有趣嘅點可以同大家講下，就係因為呢一隻嘅機箱咧，佢嗰間嘅廠咧，其實咧係等於我哋以前玩過 Antec 嘅 628M RGB 嘅嗰一款嘅廠嚟嘅。咁所以其實有一啲嘅玩法啊，或者一啲嘅設計咧，我諗大家可能見慣見熟，甚至乎有啲砌過咧，就會覺得咦好似差唔多咁樣。咁但係有一個幾大嘅分別就係個風扇嗰部分嘅配搭啦。咁啊，以前我哋玩緊 628M 嘅時間咧，佢嘅風扇咧係呢個嘅4針大頭，然後咧係要插住一齊，亦都冇得做呢個 ARGB 嘅控制啦，只有開同埋熄。但係佢呢一隻咧係真係做咗 ARGB 嘅風扇，但係咧今次嗰個嘅接電嘅方式亦都唔同咗啦，係用呢個嘅 SATA 電咧去做一個嘅接駁嘅。咁所以預留一條嘅 SATA 嘅電咧去駁風扇啦，咁樣。A few moments later。好啦，咁講多少少砌後咁啦。咁玩完呢一隻 Okinos 嘅 Aqua Uno 嘅話咧，其實首先第一件事就係佢做到一隻咧比較細嘅 size 嘅 MATIX case 啦，而相對咧個實用係幾高嘅。咁個實用高喺邊咧？首先佢會提供咗一個嘅 USB Type C 接口俾你啦。咁雖然咧有解釋過啦，係一個嘅5G 頭嚟嘅，但係咧起碼可以兼顧到咧，如果我砌一啲嘅 budget 機款或者平價嘅機款，亦都想要一個咁樣嘅效果嘅話，你都有一個選擇咧去俾你揀先啦。咁其次就係要講講佢嘅硬件支援性嗰方面啦。咁啊 CPU cooler 嗰部分都裝到幾大隻嘅，165mm 高都已經係接近囊括晒市面上90%幾嘅 cooler 啦。咁啊顯示卡嗰部分咧就裝309mm 長啦。咁但係你會話有啲高階卡未必裝到喎咁樣。喂，高階卡自己揀翻高階機箱，因為佢咧係針對主要入門啊平價款嘅市場去做嘅。只不過咁有冇發現我冇提過水冷嘅支援呢？因為官方咧就聲稱呢隻嘅 Aqua Uno 咧係唔支援呢一個嘅水冷嘅。但係咧雖則佢咁樣講啦，但係240水冷咧我目測咧其實都可能有機會問水地裝得到。咁但係我唔建議大家搏啦，除非你對呢一啲硬件咧規格好熟悉，知道有幾多 mm 嘅空間咧係整得到俾你，咁你可以試下去搏下佢。咁但係咧官方話唔得咧，咁我就跟翻口講話得就算啦。咁最後咧走線嘅空間都相當之足夠啦。你見到其實要走得靚靚仔仔呢啲機款咧係完全冇難度嘅。咁啊以往我哋砌過任何嘅可能 Antec 嘅6款啊、NX 款啊，甚至乎可能砌過 Silverstone 嘅 PS15啊咁樣呢類嘅平價機箱款咧，其實個執線嘅難度咧唔會話太高，因為我哋用嘅線都唔係話特別之多，咁所以咧可以做到一個比較簡潔整理嘅效果出嚟嘅。咁好啦，咁講咗咁耐啦，有咩平價性價比高抵玩？咁即係佢係賣幾錢嘅咧？嗱，根據官方嘅定價咧 ，QC 嗰邊覆咧就係賣249蚊啦。咁但係咧，其實你可以喺各大嘅老店啊、網店嗰度咧都可以睇得到呢一隻咧 Okinos Aqua Uno 咧，佢嘅特別色咧係做緊特價咧係199嘅啫，咁限量嘅，咁啊賣晒就冇啦。咁所以咧有興趣砌呢個入門嘅電腦啊，或者呢排睇緊喂想砌機，但係個 budget 比較緊嘅話咧，其實咧呢隻 Uno 咧都可以玩一玩嘅。只不過咁一講到平價新嘢咧，嚟緊仲有嘅。喂，同場加映下先。咁呢一隻咧，其實我哋之前都玩過啦，就係呢隻嘅 Okinos 嘅 Mirage 4啦。咁 Mirage 4咧嚟緊會推出多一款咧，就係一個平價嘅款。咁啊，平價咗乜嘢？個規格上又點樣唔同咗咧？到時再開箱同大家睇一睇啦。咁啊好啦，咁條片到呢度啦，中意得 like 翻 subscribe 翻 channel 啦，咩唔明得下邊嚟問翻嚟咁，拜拜。